我係 CYS111。咩六嘅錢啊？OK。入你派對，我見唔到有邀請嘅，我見唔到邀請嘅，我邀請你。OK，開始，我已經換咗啦，換咗聖誕老雞啊，聖誕老坤。網絡有啲慢，有少少，啱啱入嚟有少少慢。我而家有差唔多六千床幣。嗯，我差唔多6000。大家睇住啊！呢個我嘅隊友咧，佢係好勁啊！佢係好勁，佢係好勁啊！佢，我呢位隊友佢好勁啊！大家，佢係我錄緊啦，錄緊啦！呢位隊友佢係好勁啊！大家係啊，唔係大家香港人。OK，挖礦，我睇下有咩買，係咪有特殊嘅買？因為我好渣，所以需要佢帶。哇，好貴喎！聖誕老人空投75，15。即係點啊？打唔打得過？打得過。OK，有50粒。直接打，直接打。OK，我嚟幫你拖延你滑床。係，我嚟幫你拖延佢。佢哋唔係已經有鐵裝㗎嘛？哇哇，好痛喎！打得我認住佢啲乜嘢角色？OK，我過緊嚟，盡量過緊嚟。哎，我真係好渣，我慘驚咗，慘豬咗。我試下買一買空投睇下點先。咁我等你，放心，佢哋應該冇咁快攻過嚟，佢哋仲會羊毛補床，我睇我空投炸爆佢哋。B 線入唔入得翻嚟啊？入唔翻，我又重新嚟。嗰個係誤會嚟嘅，只不過佢網絡差，並唔係佢渣。等我陣，我試下可唔可以炸？我試下呢個空投點用嘅先。哇，好快，抌得超近。我已經瞄準咗佢哋床嚟射，但係根本射唔到。我好準嘅啦，瞄到。邀請我，冇收到。公仔好快，好快嗰啲。佢緊啦。OK，入咗。好好好。係，咁我就要全靠幸運，然之後再加少少20%技術。10%，15%，假份數，假份數，15%係假份數喎。我睇聖誕老人終身監禁，騎住鹿仔去殺人。點解冇鹿仔嘛？喂，你小心啲喎！你有冇發現呢個地圖成日都係幸運方塊？俾咗喺嗰度啊！嘔鐵啊佢！
整嘢成個青蛙咁樣。嚇？影相啊？哦，唔使，唔使啊！影你個衰樣啊！唔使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你睇下，幫我睇下。咦，咁細嘅，食下先。頭頂有粒，頭頂有粒嘢。冇啦，唔使啦。好，一齊 go。運嚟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哇！黐線，野蠻人啊！野蠻人啊！係啊，唔係好似啊，就係啊，勁勁勁！我翻嚟翻嚟，你有4粒黃金，我幫你5粒，好，仲勁。個寶箱，買個寶箱，睇可唔可以抽到全套嘅寶石裝嘅錢？野蠻人啊嗱，冇着裝你都係我死，唔係喎，佢唔係哇6粒綠寶石，勁勁勁！唔心，哇有人偷蛇，唔緊要，哇講蛇，頂唔順我要買空投，算，我都係逐次買鐵裝，係咁，係咁嘅，我做緊新發一個，做緊新發一個，我又做緊新發一個，新發呢方面仲冇人，都有人超越我，但我都好勁啊新發。係啊，我咪話有人超越我咯，但我都好勁。S 型走位，我冇啊，我冇鐵裝啊，好驚啊！我仲爭20鐵就可以買鐵裝啦，你去做先啦，加油啊！加油，努力，輸咗冇飯食。OK，我夠錢買鐵裝啦，買緊買緊，嚟啊嚟啊，幫手啊！佢有冇鑽石？佢有冇野蠻劍啊？哇！佢抽咗個好勁啊，係咪咁快？唔得，你唔可以走啊！佢抽咗佢個好似紅色紅紅地，係咪咁快？佢哋屋企都有一個，佢哋屋企多個啊！佢哋而家好勁啊，打唔過啊！好勁啊，係咪咁快？佢哋一個，我走咗啦，你咪要我快啲走咩？我走咗啦。好啊，屋企點生產綠寶咧？你賺鑽石先得噶。哎，救命！有得住，我買粒喎，係有人嚟，你唔好走住，有人嚟，哇，射我！我買空投炸先啊！定係火球好啲定係空投勁唔勁啊？其實佢話等於3粒 TNT 嘅威力，好啊，應該空投勁啲。佢啱啱好似拆咗1粒啦，俾你睇穿咗添。我打鑽石怪，哇！我有好多鑽石啊！死咗未啊？你死咗未啊？我有7粒鑽石啊！非常好啊，我翻咗屋企先啦。我翻咗屋企啊！OK，哇咁勁！有冇鑽石啊？我爭1粒鑽石。OK，俾我。OK，俾晒我。非常好啊！屋企會生產鑽石，生產咗鑽石線咁樣會易啲，比較易啲升。100幾粒。兩個陣機好快。我冇鐵喎。
着絕才就啊！點啊？你點啊？打唔打得過？打得過啦，睇嚟係爛鬼野蠻人。唔知喎，佢用暗影術係咩？咁你真係好好彩啊！都係用我嘅腳氣離開幸運方塊啦。用我嘅腳氣離開幸運方塊，開到個框框啊！我用腳氣開幸運方塊。唔緊要，我框框會攻擊佢哋嘅。佢斬死我個框框，no！我個框框啊！我嘅框框俾佢打冧咗。方形，我條，OK，不如你，我要儲220。哇哇，好多粒幸運方塊啊！黐咗線啊！突然間降，好多粒幸運方塊突然間降落。OK OK，好多幸運方塊突然間降落啊！有香蕉，難怪香蕉好廢，香蕉。呢個乜嘢嚟噶？又食得嘅，又係啲廢嘢嚟嘅。香蕉，哦，食香蕉啊你，食蕉啊你。哇，有大幸運方塊屋企啊，太好玩啦！我畫緊畫緊，我畫到好嘢俾你，廢嘅嘢俾我。你相信我，請你相信我。哦，我知啊，但好似冇好嘢啊，一堆爛嘢仲困住咗我自己啊！你睇下，難怪幸運方塊得呢個有啲用，得呢個有啲用，呢個有啲用。死啊死啊！烏鴉飛啊！飛啊烏鴉，攻擊，點樣攻擊㗎？烏鴉係點樣攻擊㗎？飛咗隻烏鴉出嚟點樣攻擊㗎？哦，我飛過嚟，我開烏鴉模式飛咗過嚟，點樣過嚟？想黐線吓！我跌咗落街，我見到你全身紅色嘅，哎呀，好型啊！你又好型啊！你一把年紀，嗯，好味，一望就知好味，一望我知雞粉。衫褲啊！唉，喂，佢食咗我哋嘅寶箱啊！呢個嘢，難怪嘅。OK，我喺屋企啦，我匿埋啦，太驚啦。我儲夠225粒，買個超級空投。我儲夠225粒鐵，買個超級空投。你有冇鐵啊？係咩？我需要鐵啊！買粒超級空投，睇下有咩威力。水淋力，水淋力，有冇鐵啊？而家，俾我啲鐵啊！鐵係抌唔到。OK，我買咗粒超級空投，有咩用啊？我去測試下先。你睇我買咗粒超級空投幾型啊？有咩用啊？超級空投？你相信你做咩唔放好啲嘢再出街啊？
唔得，我要請佢食超級空頭，幫你報仇。OK，見到，抌咗過去，抌咗粒超級空頭落去。炸咗炸死，嗰個工程炸彈嚟嘅啫。呢個乜嘢嚟噶？戴咗拳套，我戴咗拳套，唔知乜嘢拳套嚟嘅。哇，死咗！嗰個超級拳套好廢，嗰個拳套好廢，我好驚，我唔敢上。佢好癲，佢哋傷害好高。點解我賺幾個賺到一粒綠寶石喎？OK，喺度收緊。冇火球啊！冇錢買啊，唔夠錢買啊！老登頭黐，頭你黐黐。OK，我買黑曜石寶藏啦，咁買咗啦。出嚟啦，出嚟啦！嚟食嘢。哇！有兩隻雀仔嚟咗我哋屋企啊！有啲嘢種嘢入到嚟，將我哋種嗰啲嘢。哦，好咯。我知我而家要。我滴到成身係啊！搖爛咗吞啊！哇！乜啲人揸巴士揸成咁㗎？梗係啲人亂咁打鐘啦！你下次搭電車啦。自己飆落車，講親個腦啊！唔做搖爛咗吞啊！咩名啊？哦。我買咗粒超級炸彈。佢哋喺後邊想偷襲你啊！見咗佢未？係呢個係個頸。睇你又咳啊！真係唔玩，即係又唔記得歌詞啦，又唔記得唱到邊，幾百樣嘢自己嘅，呢條笑埋，歌拎翻出嚟先啊！咪錯啦，我哋有聽啦嚇。喂現在由陳小姐到。可能食冧咗我啊！嚟啦嚟啦，你哇！佢擊退啊！嗰班好勁啊！唔中意食嘅。就係話佢一年都食唔到個蘋果，點解係唔出人？我打緊佢，我打死咗佢，佢有大珍珠。全國佢哋咩生果？打不過兄弟。我跟住滴，整到嗰條路已經落去嗰啲汁度啊！幾
輸咗啊！我都話玩係咪方法實你會完輸啊？好啦，我出隱藏嘅實力，睇我表演啦！你睇我表演啦！真係好耐冇出過呢招啊！必死！我擺爛啦！呢個就隱藏實力擺爛，因為我要做節目效果啊！節目效果。好啦，認真。乜嘢嚟㗎？唔該死你佢啊！直衝啊！頂硬上！哇！你黐線啊佢！鑽石劍喂點鬥啊？不如擺爛啦一齊。有骨氣，但係我唔中意。好快啦！好快！走翻出嚟有係咪方法做？你同我畫啦。哇！好罕見啊！咁多小學都未畢業。哇！有隻就跌落水，金蘋果。喂。哦，好啦。有呢個啊，你睇下。繩索，好好玩嘅呢個。你啱啱先話想放棄喎。你聽到。OK？哇！乜鬼嘢？呢個好玩。我夠錢買鑽石裝啦，耶！
哇！你嗰把劍睇落好似好勁啊，可唔可以送把俾我啊？我有把我嘅超級地雷，超級炸彈。冇喎，我冇攞嘢喎，我冇嘢攞喎。工作心心嘅啦。咁你乜嘢叫光速死亡？OK。